台灣最高嘅山脈玉山群峰有11連峰，今次我哋要爬嘅就係最高峰主峰，同埋有十進之首之稱嘅東峰。首先我哋揸車上到去上東埔停車場，登記完入山資料後，就要轉乘接駁巴士，先至去到塔塔加登山口。呢隻咩嚟㗎？龍嚟㗎。你見到啲咩啊？而家上緊玉山啊，有7公里嘅，去緊排雲山莊嘅方向，條路係勁靚嘅，全部都鋪好晒，因為呢度係一個遊客景點。我哋嘅行程分為2日，第一日大概行6.6公里去到排雲山莊，凌晨再攻頂上主峰，睇完日出再爬上東峰，之後就要一口氣落山返去嘉義市。登山口海拔已經高達2600米，沿路可以睇到各種嘅高山植物，例如鐵杉、冷杉，隨時可以見到好多過百年歷史嘅神木。今日行玉山，嚟到一個中途休息站。台灣人中意食杯麵。第一日比較多雲，所以氣溫比較舒適，但喺山谷入面行就冇太多嘅遠景。由於第一日已經短時間內爬升到海拔3000幾米，所以大家要量力而為，唔好行得太快，為免有高山反應。哦，係高山上面嘅神木。嚟到大峭壁，據說呢度可以揾到海洋生物嘅化石，證明咗台灣嘅板塊係由海洋中升起嘅。我哋一路都唔知，以為個天係白色嘅，原來呢個天係藍色嘅。我哋仲有2公里到去到排雲山莊啦。今日啲雲呢，都一時好密，一時咧就會散晒啊！希望聽日嘅天好天啦。仲有500米就到啦，睇呢邊。行咗4個零鐘，我哋終於到達排雲山莊。山莊入面嘅設備一應俱全，可以提供早午晚餐同埋飲用水，就連睡袋都可以租借，所以我哋今次嘅行裝都比較輕便。到達山莊之後，第一件事我哋就要揀晚餐同早餐嘅時間，再同工作人員講我哋嘅登山計劃。攞完睡袋就可以上房休息。因為夜晚7點鐘就會熄燈瞓覺，所以晚餐5點就會開始。我哋間房喺9號房，有啲山莊味，有啲儲物櫃，係咪我哋間房？盯住嗰啲咩啊？拎住咗個枕頭啊，因為佢高山咧漲咗。天上嘅雲霧終於開始散開，整個玉山主峰慢慢呈現喺我哋眼前。由於呢度海拔高達3400米，山下面全部都係雲海，我哋喺一片寧靜中慢慢等待日落。影咗咩靚相？拍緊片咋？我頭先見到個月亮喺度，喺邊啊？
太陽開始慢慢落山，周圍嘅時間就好似靜止咗一樣。估唔到日頭咁多雲，夜晚都可以有咁靚嘅日落。喺呢一片環境下，所有嘅疲勞都一消而散。我哋而家做緊咩啊？我哋而家食緊晚餐啊！就係咧，有冇落力食粥啊？眯埋隻眼食。而家係凌晨2點半，我哋而家開始咗攻頂啦。今日咧會行3個幾鐘上玉山主峰，跟住咧我哋諗住即刻去埋東峰先睇日出，慳翻啲時間。行咗40幾分鐘，上咗300幾米啦。我哋咧出面好多星，跟住咧開始遠處見到呢個太陽咧，應該有少少光噶啦。滿天星啊，好黐線！準備咧去緊風口啦，而家開始由普通行嘅路變咗咧，就要爬啦。差唔多3點半，我哋咧到達風口。風口係啲咩咧？因為呢度咧好大風嘅，所以佢架設咗啲鐵籠喺度咧，防落石啦，可能俾你吹走。過咗風口啦。3點50分，準備啦，攻頂啦！仲有300米到啫，加油啊呢個人！我哋咧準備到頂啦！攻頂嘅最後路段比較險要，並需要少量嘅攀爬，所以我哋逐漸都拋離後面嘅隊伍。我哋咧見到地下咧，以為有人孭痰定唔知乜嘢啦，原來咧係啲冰嚟噶咯。我哋咧已經過咗冰點啦，仲有少少冰。咁大風係啲咩咧？我哋而家4點07分，我哋已經到達主峰啦，但我哋咧唔會淨係留喺度喎，我哋而家咧係要咧去東峰睇日出，因為而家4點幾啊，日出時間咧係大概6點16分啦，所以咧我哋而家繼續行啦。而家咧喺主峰啊，就落緊去東峰呢一段咧嘅地形咧係要攀爬嘅。呢一段路咧係嗰啲鱗片狀嗰啲石型啦。所以咧，我哋運用緊我哋啲攀石技巧，下攀都好小心。短短1公里咧就可以到達東峰噶啦，但係咧就需要80分鐘，唔知我哋陣用幾耐時間呢？我哋而家咧經過緊中間嗰個唔知咩峰咧，係一嚿龐然大物嘅，跟住呢一度係一段碎石路。步步維艱啊！呢度，我哋而家過咗鳳尾岩啦，前面嗰團黑影就係東峰啦。我哋今日係頭2個人上到去主峰，而家亦都係咧頭2個人上到去東峰。我哋而家就爬緊上去東峰啦，上面準備神氣破曉啊！最後嗰應該有幾十米啦，我哋而家垂直攀登緊。回望後面咧，就係玉山嘅主峰，對面咧就係去北峰嘅路。點解行得咁快？東峰係台灣8嶽10峻之首，攀爬上去嘅山勢十分險要。背後玉山主峰山頂都越嚟越多等待日出嘅人群。
只有我哋兩個繼續喺黑夜入面攀爬。因為喺山頂完全冇遮掩，為咗唔好失溫，我哋好快就要回程。因為要下攀東峰並再一次爬上去主峰，所以我哋回程一樣唔可以鬆懈。喺我哋右手邊就係玉山嘅北峰，山勢比較平緩，所以都有唔少人夜晚去咗北峰嗰度睇日出。係啊，喺前面啊，佢哋上完東峰，睇完日出之後呢，而家先有人上嚟咯。我哋原定計劃呢，就係喺主峰睇完日出之後呢，先至上嚟東峰嘅。但係呢，我哋發覺原來我哋時間呢好快，所以呢，我哋最後呢選擇咗漏夜過埋嚟東峰。我哋夜晚呢，其實就喺呢個直北，所以而家我哋都下攀。喺回程嘅路上，我哋都遇到向東峰進發嘅台灣人，佢哋都話大家喺主峰上面睇住我哋兩盞頭燈喺黑夜中爬上東峰，好羨慕我哋可以包場睇日出。喺呢度呢，好似一線生機咁。而家喺玉山嘅東峰，而家翻緊去主峰。呢個就係鳳尾岩啦，我哋夜晚就行咗去嗰度。隔離呢就係東峰，我哋呢夜晚過咗去睇日出。雲海就喺嗰度啦。我哋而家回程啦，翻去主峰啦，跟住落嚟就要行一段嘅碎石坡同攀爬。我哋重新翻嚟玉山啊，攰唔攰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夜晚行過嘅路啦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去緊大圍。富士山條路一樣喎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回家。我哋回家啦，食飽飯。我哋早咗翻嚟，所以我哋咧好早咧就已經食咗個早午餐。我同呢個整齊嘅嘢講拜拜啦。同呢個講拜拜啦。我哋有一隻大鹿雀啊！
兩隻雀喺度大路啊！我哋回程仲有2公里左右，攰到死嘅，太陽咧超曬。我哋琴日上山嗰陣咧，白蒙蒙啊，就係中暑咁樣。嗰架就係我哋架接駁車啦。我哋而家咧衝緊落山啦，到啦！我哋到返個出口啦。